好多雪櫃咧都係俾冰濕死咗，導致嗰啲風出唔到嚟。一般呢種情況嘅話咧，咁好似我哋而家咁樣，用咗啲雪先，因為唔用咗雪咧，螺絲啊嗰啲攞唔到出嚟。而家先處理咗啲雪先，同埋咧佢會漏水咯，因為佢下邊個位置咧就俾啲風全部吸死晒，所以就容易導致到部機會有漏水嘅情況。就好似而家咁樣，睇住啲水咧冇地方走咧，佢哋就會走咗落地下。咁我哋呢種情況就需要融化咗啲冰，融化咗啲冰之後嘅話咧，咁部機就可以正常使用噶啦。因為就算你叫我哋師傅上去，其實都係幫你直接用嗰啲冰，咁問題就解決啦。咁呢啲問題其實係好簡單嘅，基本上好多住戶自己都可以解決得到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用最多其他問題嘅，咁但係每一部機情況都唔一樣，但係好多都係直接可以將佢用到雪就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嘅。你而家見到啲雪已經積死晒，啲水亦都跟住落晒去。好啦，我要就埋啲嘢啦，我要維修雪櫃、維修洗衣機，聯繫上文電器維修。